Hello，見唔見到我啲貓啊？大家好，今日咧係香港嘅2026年西歷2月嘅1號晚上9點30分到㗎啦。即係搭半，晚上9點半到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拍一條我之前啦，個零月啦，我啲 baby 啦，個個都係仔仔嚟嘅。嚟啦，影下個樣樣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哎呦，係啦，睇下啦，呢個第一個喎，睇下有冇第二個先，有3個㗎。嚟啦，睇下食嘢啊！開始自己識食嘢啦，都好聽話啦。仲有一個瞓咗覺喎，豬仔。個個都係金菠蘿嚟㗎噃。個個都係仔仔嚟㗎喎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我間屋好亂，唔影得又影返呢個仔仔啦。係啦，同大家都拜個早年啦，因為仲有10零日就過農曆新年啦。我哋呢度咁咧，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啦，恭喜發財啦，身體健康啦，至緊要身體健康啦。貓貓狗狗或者任何動物、雀仔或者倉鼠嘅身體健康啦，人人嘅身體健康啦。都祝福大家啦，青春常駐美麗啦！多謝大家睇片，記得可以俾個 like，我哋就俾 like 啦。多謝大家，祝福大家，再見，拜拜。